咁另外呢一個銅系列嘅產品咧，其實原理咧係一模一樣，異曲同工嚇。同樣係喺呢個產品嘅裏邊咧，係裝置咗一塊金屬啦。而呢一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係一個 water device 係專係 for 咧淨化我哋飲用嘅水嘅嚇。咁嗱我都知道大家咧好中意咧會用一啲 filter 嘅。我自己屋企都有，就係先將一啲水咧去消毒啊，或者去除咗一啲氯氣啊，去除咗一啲雜質啊咁。咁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 filter 嚟嘅，唔係一個嗰類型嘅淨水機，而係咧當你淨化咗啲水之後咧，咁可能你會煲熟佢啦，或者唔煲熟啦，即係都飲得噶嘛，係咪？After filter 即係淨化咗嗰啲水，咁就再用玻璃樽咧裝起佢之後咧，擺上呢一個 device 上邊咧，只需要隔7分鐘咧，你就可以飲得噶啦嚇。7分鐘之後咧，水嘅能量咧就會大大被提升，咁即係more uplifting 啦，你可以話嚇。咁亦都係因為我哋身體有80% 以上係水啦，咁水有直接供應到我哋細胞同埋血管嘅需要啦。咁所以咧高能量嘅水咧確實係令到我哋整個循環系統啦、消化系統啦、內分泌系統啦等等咧，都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幫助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完全係用一啲嘅running water，即係食用水喉流出嚟嘅水，就咁要嚟去提升佢咧，之後攞去淋花啊、養魚啊等等咧，都絕對係可以嘅嚇。咁唯一咧就係我哋係唔建議大家去用熱水去做提升能量，因為咧佢嘅設計咧係 for 室溫水嘅40度攝氏40度以下嘅水咧個效果咧就係最理想啦。